大家好，今日帶大家嚟到我哋嘅工廠區睇下小姐嘅全部訂做啦。工廠呢邊係1對1設計師訂做嘅，係我哋會全部喺工廠試裝完之後咧，再運翻去香港嗰邊裝上去嘅。嚟做咧就係我哋廚房嘅吊櫃嘅試裝過程啦。上邊咧就係我哋嘅吊櫃，下邊咧係地櫃。地櫃呢邊咧我哋會裝翻一個整石嘅台面，然之後呢邊咧就係冰雪櫃。下邊咧我哋如果試裝完成之後咧，全部會拆晒板嘅。拆完板之後咧，再一次過包裝之後運翻去我哋嘅屋苑。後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嘅鏡櫃啦。完咗之後，呢一段行過嚟就係我哋嘅到頂衣櫃，下邊咧係後櫃，右邊咧係衣櫃嚟嘅。轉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油壓床，油壓床呢邊咧，大家可以睇下，下邊咧就係一個抬高咗嘅地台啦，地台呢邊全部都係可以儲物嘅。呢個深度係非常之深。